AED 咧，其實主要係針對一啲心臟病突發嘅患者啦。因為我哋發現喺研究話俾我哋知咧，原來有好多心臟病突發嘅人咧，當佢突然間心跳停頓、心臟驟停嘅時候咧，好多時會出現一啲紊亂嘅心率。咁嗰啲紊亂嘅心率咧，我哋係需要用一啲電擊嘅治療方法啦嚟幫佢。咁就好似大家平時喺電視、電影片集裏面見到啦，我有個醫護人員攞住兩個好似燙斗咁嘢去幫一個病人做一個電擊嘅治療。咁喺街外啦，即係如果喺醫院以外嘅範圍，我哋就需要靠一個 AED 嘅器材咧去做類似咁樣嘅治療咯。咁於是乎，我哋發現原來好多心臟驟停個案咧都有啲紊亂嘅心率，係可以用呢啲電擊治療嚟有效去幫到佢整停嗰啲唔尋常心率嘅。存活率方面咧，如果我哋真係有一個心臟驟停嘅個案咧，咁其實佢每分鐘嗰個生存機會下跌7-10% 嘅。如果我哋真係冇旁人去協助佢，又或者係旁人喺度但冇做任何嘅急救咧，咁變咗喺10分鐘或者再長啲嘅時間，你見到佢個生存機會係微乎其微嘅。如果我哋能夠喺現場用有效嘅急救方法，例如幫佢做心肺復甦法，又或者甚至乎我哋喺現場附近可以揾到有 AED 嚟幫佢。如果有需要嘅話，甚至乎我哋現場幫佢做到個電擊治療，嚇去清除嗰啲唔尋常嘅心率咧，咁個存活率會下跌得慢好多。嚇，我哋講緊每分鐘跌3-4%。咁於是乎，如果喺街上邊有啲心臟病、心臟驟停嘅個案咧，咁佢有足夠嘅時間等救護車嚟到去幫佢。咁所以 AED 咧就可以做到呢個功能喺院前嘅，尤其喺院前嘅範圍嚇，無論係旁人啊、施救者啊，甚至乎救護車、救護員啊，佢哋都會用呢個器材去幫佢做呢個電擊治療。喺香港嚟講咧，嗰個存活率咧可以咁講係算係低嘅嚇。咁普遍我哋見到其他國家醫療嘅發展係先進嘅話咧，咁嗰個存活率可以去到10幾，甚至乎有啲特別嘅研究顯示咧，可以去到60幾%、70幾%。咁變咗喺香港暫時而家我哋普遍研究發現嗰個存活率咧係0.5-4.2不等嚇。咁所以其實係遠比起呢個國際嘅水平啦，或者係其他國家係相對低嘅。我哋其實盡量建議多啲市民去學識點樣用 AED 啦，因為佢可以配合一種我哋叫心肺復甦法嘅急救技術啦。咁兩樣嘢夾埋一齊咧，係可以提升嗰個救得翻嘅機會嘅。咁但係當然我哋知道市民有好多可能係出現咗啲例如啲牌過咗期啊，又或者甚至乎有啲市民係從來未學過呢樣嘢，但係佢又有心想去幫人嘅話咧 ，AED 本身係一個安全嘅器材，就算一個完全冇學過急救嘅人，佢拎起一部 AED。聽住佢嗰啲聲音指示嘅程序去做咧，其實都可以安全甚至乎有效咁樣進行一個電擊嘅治療嘅。我哋頭先提過啦 ，AED 主要係針對一啲心臟病突發啊，突然間暈倒甚至乎唔醒冇呼吸嘅人嘅。咁所以咧，如果一般市民我哋見到有人突然間暈低咗嚇，咁我哋首先應該咧埋去確認下究竟佢會唔會暈咗嚇。確認嘅方法咧係輕拍佢兩邊膊頭同埋試下嗌醒佢。咁如果佢對我哋拍佢同嗌佢都冇反應咧，我哋應該盡早去求助。例如係我哋頭先話揾下附近有冇 AED 啦，又或者揾下附近有冇識急救嘅人啦。最重要當然係盡快揾救護車嚟幫手。咁然後咧，我哋應該睇下佢有冇呼吸啦。咁睇嘅方法好簡單嘅啫，就係望下胸口有冇明顯嘅起伏。如果佢符合我哋頭先講嗰兩個條件，即係話我拍佢嗌佢都冇反應啦。而佢冇明顯嘅胸口起伏，即係冇自發性嘅呼吸嘅話咧，其實已經符合條件去用呢個 AED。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